喂，使唔使報警？使唔使報警？佢講使唔使報警？荃灣就嚟呢度屌都冇77蚊。司機疑似兜路，俾人 X 到唔敢出聲。樓主拍片公審一名的士佬，話佢用緊 Google Map 有直路唔行，見住條路係紅色塞車就特登兜入去。俾錢嘅時候，樓主即刻火山爆發，爆晒粗口，話司機兜路玩嘢，仲話使唔使揾警察？究竟的士佬點回應呢？我哋睇片先。後生仔，喂，使唔使報警啊？佢講晒，屌老味，我搭緊咗29幾年，第一次屌老母搭77蚊，咁都唔係兜鳩我路。一開頭你真係唔係兜鳩我路。喂，講真嗱，真心講，正常俾幾多公價？你自己講，屌老母有冇兜我路？一開頭，你老闆啊，俾我。一開頭唔係兜鳩我路先。北橋。喂，使唔使報警？使唔使報警？佢講使唔使報警？荃灣就嚟呢度屌老母77蚊玩鳩我。哇！你咪估我屌老母第一次搭的士啊？後生仔，你老實講，後生仔咁撚蠢咩？俾60蚊咯。後生仔咁撚蠢咩？我撚中意兜路啊，柒頭。點兜？嚇！喂，你咁喂，如果冇兜你路，你又唔好咁撚怯啦，柒頭，撚驚做乜撚嘢啫？住翻北橋，你打開咪？一句講晒，使唔撚使報警？一係道歉，一係報警。啊，sorry 啊，sorry 啊。sorry 邊撚個啊？啊？要唔要兜路啊？之後柒頭，咁撚中意兜路，冇八通啊！屌你老味，咁柒頭喺度兜路，屌你冇好撚型啊！屌你老味，喂講真，喂後生仔都唔撚使劏啦，後生仔劏你屌你冇到俾人篤爆啊！屌你老母戇鳩鳩咁樣樣，屌你冇戴緊住副眼鏡查查咁樣樣傻閪。你打開佢。喂你咁撚，喂講真，喂你咁撚唔順氣嘅，屌你咪報警咯，一齊坐喺度咯，屌你冇79個4，屌你冇荃灣搭翻嚟，我拍撚晒邊，錄撚晒邊，又撚晒 GPS，平心靜，我平心靜搭的士兜鳩我路，屌你老母29幾年第一次俾人兜路，咪你條柒頭啊，屌你老母！點解香港的士俾人屌咪你啲傻閪咯，屌你老味，唔乜撚嘢啫，唔揀殺，唔撚兜路咯，唔柒頭咁嚟啊，屌你老味，傻閪！事發尋晚6點幾。樓主喺荃灣港鐵站附近截咗一架的士前往青衣長宏村，上車後發現司機開住個 Google Map 導航，點知個發瘟有直路唔行，偏偏要行一條紅色塞車嘅路。結果去到落車嗰陣，樓主見到個咪標77蚊，比平時貴咗10幾蚊，即刻扯晒火，拎出手機拍片，不斷問候司機全屋上下男女老幼，話佢特登兜路。自己搭咗20幾年的士都唔係呢個價，仲問的士佬使唔使報警玩大佢。高潮嚟啦！面對火爆嘅樓主，的士佬竟然異常冷靜。後生仔唔使報警嘅，你話66就俾66，點兜你路啫？荃灣北橋唔使咁惡嘅，仲 say 晒 sorry。但樓主可能年少氣盛，吞唔落啖氣，繼續鬧到司機謝晒雞。真係頭耷耷、眼濕濕，有錢都唔識執。我就真係唔知道的士佬有冇兜路，但係嗰10蚊8蚊有必要咩？片段一出，樓主公審竟然炒車，好多網民瘋狂指責，話佢黑阿伯。人哋點兜路先？詳細少少。仲有你咁詞窮嘅咩？淨係識搵人老母，人哋都同你道歉，收你66蚊，say 晒 sorry 啦，使唔使去到咁盡？的士佬個個行嘅線路都唔同，你下次一上車就提供線路俾佢，你想點行就點行，講嘢就積啲口德，仲要擺上網公審。我成日都俾的士兜路，俾多10幾蚊，咪當施捨咯，得饒人處且饒人。咁即係話兜路俾多10幾蚊係行規，就睇個司機敢唔敢落手。各位觀眾，你哋有冇俾的士佬兜過路啊？歡迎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我哋下條片見。